今日咧又係我 Wetland 專家咧介紹一個 Wetland Season Bay 嘅新房盤啊，271尺。你見到啦，開放式嚟嘅。咁啊，即刻由門口開始睇下。咁啊，一入門口經過一個細細哋嘅玄關啦，旁邊就係洗手間，都係 Wetland Standard 嘅洗手間大細啦，唔會話因為開放式咧細咗嘅。你見到呢個好珍貴啊，仲有窗添嘅。咁啊，再入嚟旁邊就係鞋櫃啦，咁亦都係冇細過嘅喎個鞋櫃。上面無線充電收納櫃連埋電箱嘅位置，有啲人咧會喺個電箱咧呢度再擺個幾層嗰啲置物架嘅，因為電箱都唔會經常要開嘅。咁走廊嘅另外一邊都係置物櫃啦，微波蒸焗爐同雪櫃咧就走咗嚟呢邊噶啦。咁雪櫃咧開放式就會比一房同埋兩房嗰啲會細咗噶啦。再睇睇廚房，細細地嘅 L 型廚房啦，咁上面櫥櫃，下邊就係洗衣機。呢度仲有啲位咧，擺啲1樽2樽嗰啲調味料啊。咁下邊都有個櫃。呢度都係嘅。咁再睇睇個寢區啊。寢區呢種凹入去嘅積咧，我覺得係唔錯嘅。開放式嚟講，就唔係一條長條形，一入去一眼睇晒嗰種咧。呢度轉彎有個凹位，因為咧佢可以俾你間一間佢啊。你間翻埲牆咧，就變翻做一房噶啦。咁你預咗2部冷氣啦，都預你可能會間，或者用櫃間都得嘅。咁夠擺雙人床、衣櫃絕對夠擺嘅。好，再望一望床嘅對面就係客廳啦。咁呢度可以擺個細細地嘅 sofa 啦，或者有啲床頭嗰啲細 sofa 咧。咁前邊就係電視機同電視嘅位置。咁出邊就露台啦，望一望個景先。內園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呢一座咧係好近屋苑嗰個出入口嘅。咁呢度一衝出去咧就搭輕鐵啊、巴士啊。咁我哋睇住仲有1-2分鐘先衝落去咧，都冇問題嘅。咁再望一望成間屋嘅樣啦。呢度271尺其實唔細嘅，大過好多市區嘅一房噶啦。市區一房220-230尺都有嘅。咁400萬以下買嚟收租又得，自己細細地上車住又得。咁中意呢個單位，歡迎聯絡我，可以帶嚟睇下嘅。